微細台中女俱樂部，今日我哋有 Aubrey、Dr. Fun 同埋我小林㗎。咁啊，我哋今日講扮靚，因為女人嘢啊嘛，一定要講扮靚嘅。係，冇錯。咁咧就係我哋 Aubrey 咧講緊我哋中女喎，點可以唔講扮靚咧？咁啊，一定要嚟發表一下，即係關於中女扮靚咧，一定要注意嘅一啲一定要做同一定唔可以做嘅嘢。係，其實我想分享下啲地女啊，扮靚嘅地女，因為我見到咧，即係有一啲中女咧，即係佢哋可能其實年紀大咗，咁佢哋係好希望扮得年輕一啲嘅咁樣，但係咁樣嘅時候咧，有陣時會有啲地雷咧就踩咗落去，咁所以我想同大家即係分享一下咁樣。第一個地雷係反效果，紅色，任何染紅色、紫紅啊，或者係即係啲緋紅啊之類嘅頭髮，你哋覺唔覺啊？太過鮮豔嘅頭髮，太過紅咯，我諗。其實係紅咯，因為如果你係好暗嗰啲得唔得啊？好暗紅。唔得嘅，都係會好土㗎。OK。但係即係如果你偏翻去冷色系咧，我發覺即係譬如灰啦、金啦、奶茶色啦，全部呢啲都會顯年輕嘅。但係你一偏過去紅嗰邊咧，就會變咗油麻地街坊會㗎。咁如果係 Billie Eilish 嗰啲咧，熒光綠啊，嗰啲更加唔使講啦。嗰啲係啦，嗰啲除非你係 rockstar 啦，係咪先？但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好多啲媽媽級啊，或者婆婆級啊咁樣啦，會染即係紅啊嗰類啦。同埋咧佢哋咧可能有陣時咧會特別希望着 rock 啲啊咁樣咧，即係會着皮褸啊、皮靴啊咁樣咧，黑色 lace 啊、鉚釘啊，嗰啲。但係網絲襪嗰啲，我覺得呢啲咧唔係唔可以做嘅，其實係可以，因為你記唔記得有一出戲咧係 Lindsay Lohan 同埋 Jamie Lee Curtis。佢哋兩個咧咪扮母女，然之後咧有一晚唔知道有啲咩 curse， 然後兩母女調轉咗靈魂嘅，然後咧 Jamie Lee Curtis 咧佢就作為一個老啲嘅女人，但係咧就着得好 rock， 因為個女嘅靈魂入咗去佢個身體，然後佢咧就變到着得好 rock， 好 emo 嗰啲㗎嘛。係啊，着到好 punk rock 嘅。我唔係話老女人唔可以着皮，我覺得我到死為止我都會着皮。但係我意思咧就係，即係佢哋揀嗰啲皮嘅 product 咧，係可能有少少係過咗時啦，即係 outdated。係啦，即係譬如個即係質感好緊要。係啦，人做皮就最好 stay away 咯。係，我都覺得係。係啦，即係假嘅就唔好着啦。咁同埋咧，係好多時咧，你會見到咧，佢哋可能會磨到閃晒啊，反而好靚啊，好乾淨啊咁樣，咁就即係個感覺咧係冇咁 raw 咧，冇咁 authentic。咁你一行出嚟嘅時候，人哋就會覺得即係你係咪特登今晚扮成咁樣，即係太過 you know like try too hard。咁我覺得呢樣嘢好難，即係話咧，你又想型，但係要睇落去咧，又要係自然咁型，即係而唔係咧，即係懶型。哇！呢樣嘢係最難嘅。我覺得可以參考或者學習嘅就係話，你去睇一啲 fashion icon，佢咪好型嘅。你睇 Rick Owens，佢個老婆係大過佢，即係好多歲，好似成10年嘅。咁啊年紀已經好大，好似60-70歲㗎啦。咁佢就係着嗰啲全部都係好 rock 嘅暗黑系嘅 style 嘅。但係咧，佢着就一啲都唔會顯老啦，或者係懶型。但係甚至乎有啲係好誇張嘅嘢，都係完全 OK。我覺得都係秉承住一個原則，就係你要cohesive、consistent， 即係話咧，你唔好今日 rock， 聽日又 Lolita， 後日又即係淑女咁樣，即係你就會好似你冇一個固定嘅風格，即係自己有 style。冇錯，係如果你係一個 consistency， 即係你固定咗，你就係呢個 style。好似 Anna Wintour， 即係 Vogue 美國版 Vogue 嘅嗰個總監，佢就係10年如一日同一個髮型。同樣地咧，你 fashion icon 你川久保玲，佢咪又係10年如一日。然後老佛爺，即係以前即過咗身嗰個老佛爺，佢咪又係10年如一日，又係嗰個。即係如果你嘅 style 咧係 Anna Sui 都係啦，全部都係你係
有一個固定嘅 style，嗰個就係你嘅 icon 啦，人哋一眼睇得出就嗰個就係你啦。咁你無論係幾誇張點都好 ，Viva Ring 都係啦。咁你就係呢個就係你嘅標誌，我覺得就 OK。但係咁樣會幾10年都要用同一個 look 嘅喎，係有啲難嘅。同埋嗰個係 fashion icon，佢先可以咁樣做啫。係咯我哋啲平常人好難做到呢樣嘢㗎嘛。平常人我覺得係，如果你我首先咧就係我每個人嘅風格你自己嚟定義嘅。係啊，咁你有一個自信啦，即係話如果你第一你可以做到人哋講乜你都唔理，第二咧就係你有一個 consistency，即係話你嘅潮流點解 fashion icon 係 fashion icon 咧？就係佢唔係跟潮流走，而係佢自己有一個 style 咧，就係人哋跟佢走。所以如果你每日都喺度變，咁就係咩興，即係呢個世界興乜嘢你就去着乜嘢，咁就唔係你自己嘅 style 啦。係啦，呢個就係地雷，我完全同意。係啦，千祈唔好跟 trend。所以咧，我記得Sex and the City 啦，兩個都中意啦。咁阿 Sarah Jessica Parker 咧，真係好出名嘅潮人啦，right？咁人哋問佢咧，即係你覺得你最中意嘅衫咧係咩潮流咁樣咧？佢話我唔跟潮流着衫。總之我自己有一櫃嘅衫，咁我中意哪一邊件我就攞嚟着。即係所以佢20年前嘅衫，佢而家攞翻嚟着咧。都仲係好靚嘅，係啦，係啦，呢個就係即係要有自己嘅 style，但係佢又唔係幾十年同一個款嘅喎，佢有好多唔同款嘅喎，係啦，但係即係就係呢啲就係高招咯，即係高人嘅着衫嘅招咯。佢買親嗰啲都係好貴名貴 classic 嗰啲咧，係真係好襟着噶嘛，佢嗰啲褲。如果係名牌 archive 咧，就係好多時候都好唔出錯嘅，但係有時有啲人佢好有錢，佢買名牌衫，但係你見佢點着咧，都硬係唔會覺得佢好有 style 或者好睇。我覺得有時咧就係一個就係審美嘅問題，另外就係一個我覺得係雷區咧，就係着得太花。有啲人會覺得哎呀，但係審美啲嘢好難講㗎喎，我就係唔知道我嘅審美應該點樣，我就係對我嘅審美冇乜自信，咁我冇辦法，我淨係可以跟潮流。咁但係你話跟潮流又唔 OK，咁我應該點算啊？咁我覺得最保險嘅方法咧，就係唔好花里花落。另外一個雷區都係同你差唔多，閃。唔好閃靈靈，尤其係 cheap 嗰種閃，少少閃 OK。我覺得喺旺角街頭唱歌嗰啲咯，如果要閃嗰啲大媽唱歌嗰啲咧，係啊，嗰啲咪閃咯，係嘛？你知唔知香港咧劉培基咧？咁佢以前幫梅艷芳做設計啦。佢話佢從來咧都唔俾梅艷芳着有珠片嘅衫嘅。佢唔中意珠片嘅。係啊，所以避開真係，即係可能你一粒咁樣 OK 嘅，即係整一個頭咁樣，但係成件咁樣就要避開大面積嘅閃同埋大面積嘅花里花碌或者鞋咧，咪有一輪咧，我見到我嗰陣時讀緊 PhD 咧，我竟然見到啲同學咧成日着啲鞋返學咧係閃嘅波鞋咧，我覺得好核突，好誇張啊！嗰啲係啊，閃黐晒閃珠珠啊嗰啲咁樣啊嘛，即係其實買一對波鞋返嚟係買返嚟自己黐上去嘅，係咪啊？唔係㗎，佢買嘅時候已經係水晶波鞋咁樣，即係玻璃波鞋咁。係啊，我見係有人自己黐啲珠珠閃閃 Swarovski 嗰啲咁黐上去㗎，係啊。連高踭鞋都有㗎，係咯，就好難着到。太過，即係你返學啫，你着到咁樣咁閃，就土咯，係咯，唔好啊，太過誇張。OK 大學啊嘛，美國大學你着乜花都得㗎啦，係咯，嗰啲咁樣咯。我另外一樣嘢，我覺得我嘅地雷咧就係化妝化得太濃，就好似黃夏蕙咁樣。嚇，你有冇睇過佢個妝啊？好似哇，真係〜咩事啊？咁濃做乜嘢啊？你想遮啲乜嘢啊？咁樣咯，所以我反而覺得咧年紀大咗咧個妝更加要淡啊，係啦，咁樣先至顯得你更加自然啊。我覺得有時好容易會犯嘅一個錯誤就係可能到咗年紀大咗，咁因為想後生
就會化一啲自己20幾歲嘅時候想會化嘅妝。咁20幾歲嘅時候會想自己扮成熟啊嘛，就會化得濃啲啦，就可能黐節目啊，可能會化一個全妝。20幾歲嘅時候好中意做啲嘢噶嘛，眼線畫到好粗啊咁。但係年紀大啲之後咧，你再去畫一啲20幾歲嘅時候想要扮成熟嘅時候做化嘅妝咧，就會顯得好容易顯老啦。呢個係的而且確會發生嘅事情。係咯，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建議就係年紀大咗，更加嘅淡嘅妝就更加靚嘅。我覺得係啦，所以化妝方面咧，其實與其話要注重化妝，應該係話要注重護膚。我覺得啱，係。但係我想補翻咧。濃妝咧，其實有陣時咧，我見到啲中女咧，譬如鄭秀文咁樣，咁佢開演唱會一定要化到好濃嘅。係啊，佢係佢自然喎。咁佢上台表演唔一樣啊嘛。但係佢濃妝又睇落去好自然嘅喎，即係仲係一個少女感嘅喎。而家啲化妝技術好勁，我想話咧，唔知點解可以咧，打咗後嘅粉咧，睇落去都好自然。係啊，我都係因為鄭秀文本身嘅狀態非常之好，佢狀態好嘅原因咧係有2個原因嘅。第一就係佢長期大量咁運動，呢個係任何化妝品、護膚品同埋醫美都冇辦法做到嘅嘢，就係幾廿年如一日，每日都有大量嘅運動，呢個係最好嘅醫美之一。第二就係你嘅 diet，即係你食啲乜。我覺得食嘢係好難嘅，因為我好中意食甜品啦，我又好中意食即係各種各樣嘅嘢啊。呢樣嘢好難做到，所以我好佩服佢，因為佢食嘢都好健康同埋好嚴格咁要求自己，所以佢就會完全咁反映喺佢皮膚上面。再加上女明星，佢一定會有好多嘅醫美嘅一啲資源。佢係有一個非常之好嘅護膚品 sponsor 佢嘅，咁所以佢咧係不斷係好注重佢自己嘅護膚㗎。佢護膚係做得好足㗎，所以啲皮膚係好靚嘅。其實咁所以係啊，呢個我知道。遲啲話俾你聽，點解我會知？係。OK。我諗住咧，淨係除咗平時護膚之外咧，我覺得年紀大咗之後咧，一定要除咗錢要使喺護膚品上邊之外咧，一定係有一啲真係醫美上面嘅一啲 facial，即係咩光子嫩膚乜嘢啊，我都開始即係可能過咗35歲之後，我咧都要去了解呢啲嘢咯。同埋要多啲做運動咯，即係年紀大咗反而要多做運動，係增加翻嗰個新陳代謝啊，增加翻嗰個流汗啊、排毒啊，咁啲皮膚就會即係睇落去係 glowing 啲咯。但係我覺得好難，因為我好懶。好懶行街當運動啊，行幾個圈嘅街咁。因為我就運動嘅，所以我係會去運動咯。我都會行翻嘅。我係中意運動啊！好羨慕中意運動嘅人啊！我要自己去運動。你我扯埋你一齊去運動啊！要，因為我真係要自己去運動，我就屬於討厭運動又中意食嘢嘅人。咁我要點樣自己去運動咧？就係我自己同自己講，我今日只需要跑5分鐘就得㗎啦。5分鐘，跟住跑咗5分鐘就等我啲腎上腺素已經上晒去啦，咁我先至可以再跑多15-20分鐘咁樣嘅。即係你橫掂都跑緊啦，跑耐啲啦嗰啲。係 exactly。OK。咁護膚啦，你哋講起，咁其實中年女人呢啲即係醫美方面嘅護膚，可以同大家數下啦。即係譬如我自己做過嘅有chemical peel 啦、HIFU 啦，我下個月會做啦。咁呢一啲係即係我覺得比較重量級嘅護膚啦，係嘛？仲有啲咩 Morpheus 啦？你哋有冇聽過 Morpheus？冇啊！我做過，我個人覺得目前最有效同埋我覺得最好嘅一樣嘢就係黃金微針啦。即係佢係打到落去皮膚好底層嘅一種針，然之後令到你咧佢個波長係令到你嘅皮膚可以可以刺激你嘅皮膚去生長啦。咁啊詳細嘅呢個科學原理咧，大家可以上網搜查一下。黃金微針啊，係啊，黃金微針。我就做過 Pickle Sure 咯，因為我有啲雀斑啊，咁我就想佢打走咗佢啲雀斑，咁係咯，咁整完之後而家都好咗好多。係啦，係啊，但係我覺得自從我開始，其實我唔係開始做好耐，都係2年前開始啦。我覺得係會改善咗我啲膚質啦，再加上
我會唔再用咁多嘅美白產品。嗯，以前因為我皮膚嘅黑啊嘛，所以我以前20幾歲嘅時候會好 obsess 用一啲美白產品，但係我覺得好緊要一樣嘢就係要接受自己原本嘅樣。That's a good point。係啊，要接受 OK， 我黑就黑啦，咁我就接受自己黑。Instead of 追求去美白，去追求自己唔係本身咁嘅樣，追求一個自己永遠都達唔到嘅 level， 不如就去embrace who I am， 然之後咧就去努力去保濕啊，然後去做一啲真正會對我皮膚有好處嘅嘢。咁然後我依然會收到好多好好嘅反饋，大家就會覺得哇，你嘅膚色好靚啊，你嘅皮膚頭好好啊，其實依然係會有好好嘅反饋。我就想講咧，我其實係完全唔介意自己有斑嘅，因為我覺得尤其是美國人咧，你覺唔覺得佢哋其實除非係直情你可能黑人就有啲 hyperpigmentation，咁佢哋就真係會醫你，但係你譬如去普通嘅皮膚醫生啦。唔係醫美嗰啲皮膚醫生，係正常嘅皮膚醫生啦。佢直情唔醫你㗎，你有啲斑嘅話，其實好多斑都好可愛。佢係當你呢個係一個正常嘅現象嚟㗎。係啊，係啊。但係我就會中意冇斑，即係點講咧？話係咯，感覺上係突然間呢度咁嘅有一點啦。之前係咁，跟住變咗就覺得咁得意嘅，點解嗰度好似有一笪嘢咁樣？又唔係細粒一粒粒細喎，係一粒大嘅喺呢度。咁我就覺得唔中意啦。每一次望住塊鏡，第一樣嘢就係見到嗰樣嘢，咁搞得我自己好唔中意，好唔舒服啦。咁我就整走佢咯。咁但係你問我會唔會去美白咧？我一定唔會咯。我由我10幾歲嗰陣時其實已經好黑嘅，因為我做戶外活動嘛，由細到大俾人笑咧，又俾人哋蝦咧，都係因為我皮膚黑啦。咁試過有一次讀緊大學嘅時候咧，我就翻香港行入 Sogo， 你知第一層咧就係嗰啲護膚品專欄啦。小姐要唔要試下我哋啲美白產品？我嗰一刻真係又係呢啲，即係點解全部個個都要美白咧？係咪真係一白遮三醜咧？當時咁樣諗，咁但係到嗰陣時，其實我同意你講噶，我已經接受咗我自己皮膚係咁樣噶啦，我係絕對唔會再用美白，因為美白嘅產品咧係會令到皮膚好乾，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寧願保濕，唔理美白啦，即係我。最多少晒啲咁就即係冇咁黑啦，但係其實都依然而家都仲係好黑嘅。咁 which is 係 OK，因為我過到嚟美國根本就冇人覺得我係黑嘅，係咯。我覺得我黑嗰啲咧都係香港。咁我而家就唔喺香港住啦，咁所以我已經唔介意呢一樣嘢咯。呢個我完全同意，因為我都係好黑啦，又係即係喺香港嘅時候俾人笑啦，係啦。咁跟住但係嚟到之後，其實美國人係完全唔會介意，係啊。係佢哋唔會 care 呢啲嘢㗎，所以美白係完全唔喺我嘅 routine 裏面咯。係啦，我都覺得係唔需要美白㗎啦，保濕跟住遮下啲皺紋，即令到啲皺紋淡啲仲好，我覺得。因為你美白你皮膚乾就好容易有皺紋㗎啦嘛，係咯，係咯。咁講完即係我哋中女嘅扮靚嘅一啲唔好嘅嘢啦，咁大家有啲剛剛講到醫美方面有啲咩嘢覺得好嘅，咁仲有啲乜嘢係未做過又想 explore 嘅嘢？頭髮，係我好中意整自己頭髮、搞自己頭髮或者戴假髮啊咁樣，我對頭髮係有一啲特別嘅癖好。例如咧。飄花啦、染花啦、護花啦、做 treatment 啊咁樣。我自己最中意就係 Olaplex 啦。Olaplex 我覺得佢即係其實你揀市面上任何一啲做 bonding 嘅 protein 嘅 product 咧，都係可以將你壞咗嘅頭髮咧係回復翻佢嘅光澤嘅。係啦，但係你真係要好神心咁做，係唔可以一次嘅。即係可能幾耐做一次？我一個禮拜做2-3次，哇，好唔適合我啲懶人。係，我就中意去印尼嘅時候做 cream bath，就係好似幫你嘅頭髮度做一個 mask，跟住加一個頭部嘅按摩嗰啲，咁我好中意嘅。咁如果我自己喺屋企嘅話咧，咁我當然有買 cream bath 嘅 product 翻嚟，咁我自己喺屋企做啦。咁我就通常一個禮拜做一次啦。咁之前咧多啲時間嘅時候咧，一個禮拜就會做一次 cream bath，再加。即係分開啊，隔幾日之後咧，就做一次 coconut oil 嘅 mask 咯。即係其實你係只不過將啲 coconut oil 搽落啲頭髮度，等啲頭髮更加有光澤咯。哇！你哋全部都係值得我學習嘅對象啊！我完全唔整我個頭啊！我就1年去剪一次頭髮，然後就係
有時會電啦，有時就係唔電齋剪啦，然後就喺嗰一次裏邊咧就係會做一個 hair treatment， 就咁一年一次。因為其實我好 enjoy 俾人頭部按摩嗰一種感覺，所以我就會中意係即係當我如果做緊 hair treatment 嘅時候順便啦，所以我去親印尼一定會做幾次 cream bath 㗎，我係。下次我要跟你去印尼。好啊好啊！你哋覺唔覺得其實做頭髮咧個感覺咧係愛自己多過做塊面？我自己嘅時候覺得咧，即係做塊面咧就係一個社會嘅 connotation， 就係你要靚啦。咁但係頭髮咧就真係一個好個人去愛護自己身體嘅嘢咯，個感覺。我覺得全部啊，我覺得係全部啊，即係你愛自己嘅表現就係 you need to take care of yourself。係由頭到腳，即係你可能如果有啲女人就係有咩指甲啊、腳指甲啊，真係由頭髮去到腳指甲嗰啲咧，都做得好好嗰啲先至真係話哦 you really take good care of yourself， 係啦，即係俾人望埋落去係清潔乾淨嘅，咁即係唔好污污糟糟啊、邋邋遢遢咁樣啦，咁嗰種感覺被行出嚟俾人哋覺得就 OK 啦，就覺得哦你係。You are good，cause 你可即係會好願意去同你做朋友啊，認識你啊，想同你傾偈啊，亦都幫你帶咗一個光環啊。咁你哋如果係識一個新朋友嘅時候，你會唔會即係根據佢嘅外形，會覺得呢個女仔去判斷呢個女仔同你 vibe 唔 vibe 嘅？唔會，我唔會，完全唔會啊！我完全唔會，可能有少少，會有少少，係啦，係啦。我可能會諗起，即係哇！突然間佢手指咁多閃，或者着即係10年之前好興嗰啲閃嘅波鞋咁樣，可能佢未 update 啫咁樣。但係咁我會諗，可能佢生活好忙，或者佢要照顧屋企咁樣。咁所以即係少少嘅破綻，其實我係唔會assume 佢係一個點樣嘅 personality，咁但係如果佢係好 over the top 嘅，咁我就會留意咯。係，通常不如咁講啦。嗱，認識一個人咧，我絕對唔會 bias，咁你做到咁嘅，跟住唔同你做朋友，唔會嘅。我會嘗試去認識你嘅，但係好多時咧，我覺得佢哋嘅 personality 加埋佢哋嘅衣着咧，係真係相輔相成啊！即係咧即係可能我就算好 open 去同你傾偈。點樣都好似同你唔夾咁樣嘅咯，即係因為我覺得OK，maybe 係你個 style，即係你同人溝通嘅 style 同你衣着嘅 style 其實都好類似嘅。我講個例子俾你聽，就係我之前有個同事啦做嘢，咁係一個比較年長嘅女性啦，咁跟住佢即係好著到好有少少污穢嘅感覺，咁佢係好長頭髮嘅。咁試過有一次咧，我哋喺個走廊嗰度行啦，咁我就行去後邊，一陣間咧前面你知走廊有時扯風咁樣咧，吹過嚟，哇！佢一吹過嚟嗰種頭髮嗰種唔知咩味，我哋個個都咩味啊？跟住後尾我哋嘗試去揾，究竟點解佢啲頭髮咁有陣味嘅？冇人知，但係我哋咧個個都開始避開佢，同埋佢個人個 personality 又真係有少少奇怪嘅，所以我就頭先咁講就話，可能個 personality 同佢嘅衣着都可能有少少關聯咁樣，係啦，中國有句説話，相由心生，可能係，我覺得真係有智慧嘅，係真係。好啦，今個星期同我哋分享到呢度，中意嘅朋友記住 subscribe、share 同埋 like， 我哋繼續分享其他扮靚嘅資訊。冇錯，咁啊就係多謝大家收睇中女俱樂部，我哋下期再見，拜拜 ，thank you，拜拜。